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分享去惠州純玩1天團，團費又只係38蚊咋。呢個團去古石龍生態農莊，免費坐小火車遊2大花海，仲有食佢哋嘅新鮮農家全豬宴，幫埋任摘任食番茄仔，跟住再去大王山森林公園，教大家尋找禾雀花攻略。準備好咗，大家一齊出發咯！我哋今次又係跟領話呢個38蚊純玩1天賞花團，今次係去惠州。上次去東莞玩覺得唔錯，今次即刻跟埋佢嘅惠州團。2個賞花團各有特色，記住睇埋我東莞另一條影片嘅分享。我哋9點鐘喺福田口岸集合，深圳灣嘅朋友喺8點鐘已經出發過嚟接我哋。我哋準時9點鐘出發，10點半嚟到呢個惠森長隆服務區。而家好多服務區都見到呢啲可以泊露營車同埋充電嘅車位。呢度成個服務區只係得呢一間便利店，裏面都幾大，可以買下飲品同埋簡單嘅小食。另外呢度有個開水間，可以俾大家免費斟滾水。哇，好神奇嘅中醫咧，源遠流長，唔使個飲品，幫我掹住呢2隻手指，咁樣可以做到咁樣啊，最好咧，一日做彎個咁30下，做3組，中指啊，強健心盡你最大嘅呢個能力，可以彎得幾多你就彎幾多，你唔好夾硬彎唔到，你又去咬佢就唔計啊！你等佢自己咬過嚟，撳住佢。犀利啊！呢樣嘢通心經，因為我哋到咗中老年咧，其實呢一個手指操咧係要做一做嘅，係啊。突然見到出邊有隻好似 UFO 嘅物體，咩嚟嘅呢？原來佢哋已經用緊無人機代替人手種嘢。我哋12點嚟咗呢個惠州博羅嘅古石龍生態農莊。呢個農莊好大，佔地面積500多畝。我哋今次嘅午餐就係呢度新鮮種植同埋飼養嘅食物。見到有個好大嘅蒙古包，入去拜下先。原來呢度專係提供烤全羊宴，起碼坐到20個人，大家可以考慮下次嚟試下。呢度係餐廳嘅環境，可以容納好多人。睇下我哋嘅農家全豬宴有咩食？第一個係枸杞肉片湯、梅菜炆豬肉、娘家炒雜菇、肉碎煮豆腐、粉絲炒雜菜、蒜泥白肉、炒飯、炒生菜、韭菜豬紅，豬紅係即日新鮮湯嘅豬嚟做。門鱔之旅，士多啤梨可以即炸即買。呢個豬肉宴全部用新鮮食材，好有農家風味。1 hour later， 1點鐘食完飯，導遊安排1個半鐘頭俾我哋喺度玩小火車遊花海，同埋任摘任食番茄仔。我哋嚟坐呢個古石龍1號小火車先，全程7分鐘。首先經過呢個浪漫花海，大家落車之後記住行返入呢個格桑花海裏面打卡，因為影相真係好靚㗎。跟住經過呢個迷你動物園，裏面有孔雀、鴕鳥、羊之類。呢個油菜花田真係好大好靚，一望無際，行咗好耐都未行完。好彩有小火車代步。仲有就係桃花源，今年嘅桃花都比較遲開，所以而家嚟睇就啱啱好啦。跟住轉埋個靚彎，我哋又可以返頭先嘅格桑花海裏面近距離睇花海。呢個花海好大，一路行就好似一層一層花浪咁樣。話咁快就坐完啦，不過唔好走住。我哋掉返轉頭睇返人哋坐，原來呢個畫面都好靚㗎。係時候走返入呢個風車隧道裏面，慢慢影格桑花。隻鴕鳥好似想食多部手機咁喎。有個團友氹咗隻孔雀開屏，其實孔雀最中意就係你讚佢靚靚。呢2隻睇嚟好靚，但係佢就齋企唔受氹。而家我哋咧就係去嗰邊摘水果。頭先咧我哋就係嗰邊坐火車。
四季水果採集啊！佢就話士多啤梨就20蚊斤，呢個聖女果咧10蚊一斤。其實即係聖女果即係番茄仔啦。好啦，我哋團咧就包我哋摘番茄仔。呢個番茄園好大，我哋嚟嘅時候係3月頭，當時好多番茄即係開咗花，同埋結咗好少量嘅果。到我哋而家出餅嘅時候，應該會結咗大量嘅番茄，同埋唔使擔心摘唔到番茄，因為園主已經事先摘定2籮等我哋。仲有呢度嘅番茄係好細細粒嗰一種，食落就甜過大隻啲嗰種番茄，捐窿捐罅咁尋寶。呢啲就係我哋嘅收成啦。旁邊有個士多啤梨園，見到佢嘅士多啤梨都好新鮮好靚，但係呢個團就唔包食士多啤梨㗎。有好多團友都摘咗士多啤梨，呢度係賣20蚊一斤。最後出返嚟又有個農產品超市，如果頭先摘唔夠水果，呢度都可以最後衝刺，大家可以入去繼續買。2點半我哋離開呢度去下一個景點。4點半我哋嚟到呢個清溪大王山森林公園，導遊安排咗45分鐘俾我哋喺呢度玩。首先我哋跟我哋好似小蜜蜂嘅導遊，用5分鐘嘅時間行上去公園廣場睇嗰棵最大嘅禾雀花樹先。中途會經過一嚿大王山石，大家記得回程預留5分鐘時間喺呢度打卡。首先提下大家，如果要睇完全程嘅禾雀花，其實係需要行山嘅。如果大家想挑戰全程，必須揸緊呢45分鐘時間，穿過呢個燈籠隧道就會到達公園廣場。大榕樹咁樣咯。已睇到禾雀花聚居群呢度都算多噶啦，面前洗手間直行左邊。點樣上嚟嘅，陣間點樣落翻去得噶啦。行埋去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即係得呢棵樹，好似棵大榕樹，咁樣喺晒上面嗰度好高嘅喎，成棵樹都係咯，好似提子咁。係喎，即係咧咁樣咧一抽喎，佢咧上面仲有啊，咁多位。成棵好大棵喎呢棵嘢。你反正睇翻時間，預翻落嚟嘅時間就得噶啦。睇咗咁耐，係時候上山尋找其他嘅禾雀花啦。呢度有張地圖，下低係我哋嘅起點公園廣場。我哋行上山嘅目的地係禾雀花藤王。有興趣嘅朋友就同我哋一齊挑戰呢個大王山森林公園啦。我哋由起點行到上目的地藤王，沿途一路影下相咁樣，大約用咗15至20分鐘。回程落山就快啲，只係用咗10分鐘嘅時間。另外一啲嘅喎，另外一個新景另外一棵喎，幾棵咪淨係得呢棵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係正行，呢啲係咪芋頭嚟啊？可能好大棵。個荔枝喎，呢棵係。好，哇！知唔知行幾高？行咗5分鐘，見到一棵綠色嘅禾雀花，係綠色嘅，好似青提子咁樣。呢個第2棵。好，而家去行去揾下，影俾你睇下先。得啦，搵唔到嘅。哦，黃黃地色、綠綠地色啦，呢個。影到啊，都係人啊。咁樣嘅。害怕？好不知道，是不是？呢度咁樣一路咁樣生過去啊，再影翻啦，頭先呢度又有一棵，跟住呢度又有一棵，咁佢啲花已經開緊
有一啲射緊咁樣，所以佢話咧，跟住呢度又有一棵青提子咁樣嘅，都係好似呢度好似青提子咁樣嘅，定係做一個開花旗山嚟嘅。呢度有一棵咯，係啊。再行多2分鐘就會到呢個戀花亭，跟住再上多幾級樓梯，就會有一棵好矮嘅禾雀花俾大家挨住影相。呢度有個禾雀花磚觀賞區500米喎，原來可能而家呢一度先至係正式嘅。再行上2分鐘，我哋又見到另一棵禾雀花，係兩隻色嘅，有2種色啊，係紫色咯，同埋呢個綠色啦，生埋一齊啊，生埋一齊呢個綠色啦，2個。呢一棵係我哋見到山上面最後嗰一棵禾雀花。跟住由呢度行上目的地藤王，大約仲需要5分鐘時間。即係嗰個森林嗰度，唔係喎，照上喎。仲有200米，唔係啩？嗰度講，咁我哋夠唔夠時間呢？接咪行樓梯咯。頭先咁樣行咗300米啫喎，即係行唔切喎。行唔切啊！都仲有200米喎，佢話。我哋終於行到上嚟禾雀花藤王嘅位置，但係原來係冇禾雀花㗎。欣賞完呢棵藤王，我哋用咗10分鐘嘅時間行返落去廣場公園，又到返廣場公園。其實呢棵樹已經係最多禾雀花嘅位置，上面只係有一部汽水機，可以買汽水同埋礦泉水。另外就係洗手間嘅位置。我哋頭先就由呢個位置行上山，如果想做下運動，就可以跟我哋行入呢個森林，跟住落返去大王山石嗰度就有驚喜。喺呢嚿大王山石嘅側邊，其實已經有好多禾雀花，一直去到溪尾，而且仲可以近距離拍照。行程又接近尾聲啦，我哋呢個惠州之旅玩得好開心，因為全程我哋有一個開心果導遊，帶咗好多歡樂俾我哋啊！我哋5點20分離開呢個青溪大王山森林公園，6點半鐘我哋返返嚟福田口岸啦。38蚊團費加80蚊導遊費，合共又係118蚊。2個行程都咁抵，不如一次過玩晒佢。多謝大家收看啦！如果鍾意呢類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分享俾朋友一齊去玩。我哋好需要你哋嘅支持㗎，多謝。